今日去咗 Regent's Park 入面玫瑰園野餐啊！呢度好舒服。倫敦真係好多公園，好多人 weekend 都出去行公園同野餐。除咗玫瑰花嗰日，仲見到牡丹同薰衣草其他品種。影咗好多相。朝早10點到好少人，好多位。呢個瑪莎蝦好食，蛋牙鮮甜。呢個 cupcake 比想像好味。好好笑，我哋好似唔同季節出嚟咁。朋友叫我幫佢打格仔，哈哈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晏晝多咗好多人，仲見到好多嚟婚紗攝影，食下嘢傾下計就一個下晝啦。如果你鍾意睇花，推薦你嚟呢度。